呢個吊墜啊，我真係戴咗好耐啦，但係咧一直咧都冇同姊妹們去介紹。我稱之佢為賽里木湖嘅吊墜，就係將賽里木湖水入邊嘅冰球純粹戴喺身上一樣。佢一整個吊墜咧都係做得比較簡約，成個主體咧係做咗不規則嘅竹銀，但係入邊嘅話咧佢就用咗類似高溫珐琅嘅工藝，就將一抹藍咧就係封住喺呢一度。最緊要咧佢入邊個咧唔係話平整嘅喎，佢有少少嘅紋理，嗰個紋理咧就好似賽里木湖微風吹過蕩漾喺湖上邊嘅漣漪一樣，非常之有嘅嗰種好舒服明媚嘅感覺。好多時候啊，出嚟嘅藍色嘅吊墜咧，佢唔係太俗咧，就係太艷。但係佢呢一抹嘅清透嘅藍嘅話，喺夏天搭配任何衣服嘅話咧，佢都更加顯高級同埋神秘。我真係太中意呢一抹藍啦，所以咧我做咗同系列嘅一對嘅耳飾。佢亦都係同樣嘅工藝，就好似將呢一抹嘅湖水戴喺耳尖上一樣，一整套配搭咧，我覺得夏天我咧非常之出彩，即係低調得嚟咧，佢有略顯張揚嘅感覺。